只要你同個鬼佬拍拖，你就會發覺港男先至係最好啊！有啲女仔話鬼佬淨係個碌都贏成條街啦，其實港男佢唔係唔想執正自己啊，但係香港人收工其實個樣仲似翻個人嘅，已經係萬幸啦。邊個仲會有精力去打扮去操嘢啊？就算我當你真係操嘢，如果你係 natural 嘅話，操嘢係唔夠㗎，你仲要休息得好啦，同埋要飲食嘅配合啦，嚿肌肉先至會大㗎。講休息嘅話，單眼佬都知啦，對香港人嚟講根本就係奢侈。而如果你係自然健身嘅話，我哋嘅增肌三寶肉、蛋、奶喺香港咧係貴過外國好多㗎。有啲女仔又話啦，鬼佬搞嘢勁好多喎，你要明白香港人收工咧係得翻半條人命㗎咋。如果你再 expect 佢俾好多氣氛啊、前戲啊俾你嘅話咧，我諗佢真係寧願放棄㗎啦。同埋香港地方係比外國細好多啦。咁你要個氣氛做到好到位嘅話呢，其實相對地呢就係難好多嘅。如果你係個比香港男人仲壞咗嘅港女呢，我都幾肯定你去試下同鬼佬拍拖呢，你係會失望嘅。好大可能你嘅感覺只係覺得佢哋好 cheap。首先講食飯啦，香港男人就算自己死慳死抵又好，或者帶你去低檔次少少嘅餐廳都好，佢都唔會開口叫你夾翻一份。但係鬼佬呢，有錢又好，冇錢又好，佢都唔會有個 concept 覺得自己一個要負責晒成張單嘅。然後講送禮物啦，外國係比香港冇咁物質，係會多啲物輕情意重嘅，所以你 expect 你收到嘅可能係Tesco 買嘅幾英鎊嘅一扎花啦，又或者 Flying Tiger 嘅3英鎊嘅神秘禮品包啦，一拆開原來係啲佢根本佢賣唔出嘅擦紙膠啊，或者一啲核突擺設。作為港女嘅你，收到係唔會開心㗎。以上嘅問題，財務自由就可以解決晒啦。港男只要你係財務自由嘅話咧，你就有時間去扮靚自己啦、操 fit 自己啦，亦都有條件去唔選擇港女。而港女咧，如果你財務自由咧，你就會有多啲時間啦，咁你就可以走出去，真係見多啲世面，試下同唔同國家嘅男仔拍下拖。你會發覺自己一直只不過係盲目咁崇洋，鬼佬俾到你嘅可能同你想象中係會有好大嘅出入。咁你又中意鬼佬多啲啊，定係港男多啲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